咁啊，今日天氣涼咗少少，着長袖衫同埋長袖褲。咁而家就坐船遊漓江，咁之後就會去返桂林北坐高鐵去呢個重慶啦。咁佢船飛有分等級嘅，咁我買呢張係120蚊，但係呢，就喺我酒店門口有人兜售呢啲票。咁啊，上船都係呢啲觀光船咯。哇！咁隻船都幾豪華㗎喎，佢有分等級㗎。咁我呢一隻係120蚊，我有餐廳添喎。咁呢，我買係100蚊嘅啫。咁點解呢？因為我酒店門口呢，其實好多人喺度兜售呢啲飛，但係張飛喺呢個碼頭先買嘅，所以一定係真嘅張飛。咁只不過佢係由經佢哋買，可能係團體票有特價咁樣咯。咁啊慳翻20蚊。咁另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哋有埋專車接送你嚟呢個碼頭嘅，係啦。咁啊 OK 嘅。哦，佢都堅㗎喎，好多服務員㗎喎，又有大電視，地方乾淨企理，廁所啊、洗手盆。咁我呢個機房嚟，上去甲板睇下先。頭先嗰個第1層，而家第2層。哦，上樓才多啊！對對對。呢間房可能 VIP 啦，我入唔到嘅，咁就上樓上拍照。因為佢有分等級噶嘛。哇！啲靚喎。咁1嚿水抵啊！咁竹筏就95蚊，如果同佢攞好似係90蚊嘅啫，同嗰啲類似兜售生意嗰啲咯，我唔知嗰啲點樣叫咧，即係佢哋可能係團體票買入嚟，咁咪會有賺個差價啦。咁其實 OK 嘅，唔會好離譜呢價，仲平過原本添。咁竹筏咧就要4個人喎，原本都，不過我覺得牙煙啲咯，竹筏大隻少少嘅，唔係呢一種。嗱，嗰個魚係嗰隻雀係識得捉魚㗎嚇，特色嚟嘅。陽朔碼頭啊，自己影又麻煩啲。你見唔見到嗰一隻竹筏上面有隻雀啊？定唔知咩嚟嘅，水鳥定鴨啊？咁咧好勁㗎喎，佢哋識得插落個水嗰度，即係跳落水嗰度捉魚。佢唔會自己食㗎喎，俾翻嗰個主人啦，叫做。咁我尋日食嗰條魚又好新鮮，因為佢哋可能就係新鮮捉啦。我呢個行程係下游嚟，我問咗職員，呢張圖係上游，咁下次就可以坐去上游睇下啦。
哦，咁另外佢有導遊介紹喎。哦，而家啲錢好水好淺啊，個船都掂到個底，佢話唔使驚。哦，呢個坐竹筏嘅碼頭嚟嘅，咁我酒店之前就住嗰度咯。尋晚個酒店喺嗰度，一落去就係坐竹筏嘅碼頭。哇，好嘈啊！啊，全好多呢啲觀光船啊！咁啊，好靚。一个小竹筏上面呢，都有一只鸬鹚。这鸬鹚鸟到了晚上抓起鱼来，身体非常的矫健。它们抓鱼的时候，长长的脖子上面会绑上一根草绳，抓到鱼后就只咽得下小的，大的呢就只能乖乖的送给主人。哦，原來咁嘅，大家聽得明。嗰隻咩料係竹魚嘅，佢唔知點樣整到佢，淨係食啲細魚，大魚就會俾翻嗰個主人。大家要嚟睇下，睇完我套片記得嚟。桂林山水甲天下，話陽朔山水甲桂林喎，咁呢度陽朔。哇，影唔晒。呢啲係要自己過嚟感受下嘅。好啊！嗱，遊輪就係咁樣噶啦。你別看它是一個小小的古鎮，那麼這個小鎮啊，也出了一位名人。我們這個畫家李在鷗就是福建古鎮人。福建古鎮人，他主要是以畫像為主，這與人們家家戶戶都能畫。目前大家在全國各地所看到的一部分畫像，有一部分就是從福建古鎮這裡走過去的。咁啊，沿路返啦，而家，哇，都大風啊！咁你哋自己嚟親身感受啦。因為個水好淺啊，潮退，所以隻船行得好慢，要慢慢咁樣過咯。反而覺得平靜。咁啊喺甲板起咗成個鐘，好多個都落返嚟船艙嗰度坐下。咁船艙坐個水位，即係個視線低啲，有另一番風味。喺桂林嗰邊，我夜遊漓江咧，就影到嗰啲漁民示範呢啲咁嘅鳥定雀咧，捉魚。
而家坐咗入船艙，所以因為咧啲水好淺啊，個船底會碰到嗰啲石，咁啲船員而家處理緊，因為佢係逆流行駛噶嘛。咦？好似撞到細船，嗱，所以同大家講唔好坐細船就係咁解。就唔好坐細船，唔好坐細船。勸大家坐大船，係啦。哦，原來撞到隻船。仲未嚟，頭先嗰兩個唔，哦喺出邊睇緊，咁啊反咗㗎隻船，嗰隻細竹筏，應該係個水流急衝咗埋嚟，即係我估係咁嘅情況。等咗半個鐘頭喎，都冇乜反應。咁頭先送走嗰兩個係嗰個乘客嚟嘅。各位遊客，現在我們協調了這個應急排筏，先把你們先送上岸，然後上完這個灘，然後再做竹筏，我們送你們回碼頭那裡啊。現在是四個的一起，不要亂啊。哦。四個的一起。坐竹筏喎，安唔安全？啊，我們四個來啊，這個船已經先在這裡，暫時動不了了啊，希望大家理解。隻船開唔到，咁就四個坐竹筏。先坐着吧，啊。咁就即係一票兩種啊。原本想坐竹筏，唔係。好，先坐下來先，因為他們現在是已經上來4個上去了。等一下再來一個竹筏的話，等一下我們就會叫你們的，先坐下來先。咁就用隻細船過咗去岸邊先，之後就大船嚟接。因為而家隻船喐唔到㗎啦，冇辦法，又驚危險咧。咁就上咗岸先。啊！咁受咗啦，而家保險唔知有冇得賠咧？其實啲水好淺，你見到下底啲石頭好淺嘅咋。我哋小心啲嘅，我哋小心啊！岸邊因為季節問題啦，而家可能又係潮退，啲水好淺嘅咋，見到啲石頭。不過個轉彎位啲浪急，嗰啲浪急啲咯，所以隻竹筏可能控制唔到就鏟咗埋嚟。咁我頭先坐嗰隻觀光船就停咗喺度啦，喐唔到。咁啊，準備上岸。而家行去集合地點。順便影下啲風景。嗰隻竹筏仲棘咗喺度，見到啲水流急嘅嗰位。哇！真係燒烤唱 K 啊！佢哋。咁我哋行過呢度點咧？喺呢度等啊！但係其他人唔知去咗邊咯喎，係咪開船走咗？咁應該係坐呢啲咁嘅竹筏嘅喎，又係。
哦，應該行去竹筏碼頭嗰度。誒，佢呢個灘全部都係呢啲圓嘅碎石嚟嘅喎。加二三㗎。咁咪即係坐竹筏喎，咁就有生衣嘅都放心啲。咁啊，佢好安全，一定係4個，多人就唔得。咁就隻船就喐唔到，而家就竹筏坐竹筏。也不错，小船也蛮好玩的。要不体验一门大船，体验一些小船。對啊。哎呀，沒想到啊，還有這機會。太不幸了。阿小哥都話難得可以試下。咦，上邊有個觀景台㗎噃，見唔見到啊？咁啊，一票兩享受，我都唔想啊！哎，進來，不允許出去的，你進來。小屁兵啊！小屁屁！嗱，咁坐竹筏嘅感覺，我可以講埋俾大家聽。其實都平靜嘅，因為個冇浪啊嘛，呢條係江嚟噶嘛。把火喝不？火不拿喝不？咁就係因為頭先嗰個灣嗰啲浪有啲急，隻船控制唔到，所以炒埋嚟啫。咁嗱，坐唔坐就大家決定啦。咁我覺得坐大船好啲啦。而家坐就冇想像中咁危險，但係如果意外發生就好難講。咁啊，大船同細船最驚係行得太近。嗱，而家觀光船咧就係咁樣嘅，咁有廁所，亦都可以上面睇，咁啊有冷氣。咁我而家坐咗幾分鐘，都覺得佢好穩定嘅。其實冇想像中咁危險，係啦。咁頭先嗰段急彎就唔知邊個嘅錯啦。遮住咯，只可以上甲板咁樣，冇遮擋。我想影一影呢度咁樣擋住咗。咁佢唔係竹嚟嘅，啲金屬焊接嘅。咁啊，都另一番風味啦。其實穩定嘅，都穩定嘅隻船，比想象中安全。竹筏嗰個路程係短啲㗎，大家記得係短啲嘅，冇郵輪咁長時間。哇！啲海水打埋，哇！係河水。佢好多橋。呢段少，如果喺桂林嗰度咧，嗰個咩四湖兩江嗰度真係隔一段又有橋，嗰度啲橋都靚嘅，可以去睇。
不過我又諗喎，而家佢其實好多呢啲竹筏㗎，一攔咧，如果旺季開晒咧，其實個水面都幾擠迫，因為佢4個人啫嘛。4個人，咁要好多隻船喎，大船又坐好多人。咁佢船速都慢嘅，唔係嗰啲快艇嗰啲，慢慢行。咁嗱，如果冬天我諗都係凍到僵嘅啫。咁啊，秋天最好啦。好多酒店，咁啊自己揀中意睇咩景嗰啲。嗱，佢船有分等級嘅，呢個5星，頭先我坐嗰係3星。咁其實如果你坐咁短時間睇嘢就冇分別啦，真係。佢係個上邊嗰個觀景大啲咯。其實都係3星夠㗎啦，唔使特登俾貴，即係除非冇位啊。呢啲係3星㗎。佢唔會駛埋去側邊嘅，安全起見。呢啲咁嘅石，其實好多隱蔽嘅景點。到啦，我認得陽朔呢個大字，咁啊上岸啦。頭先同船嗰幾個人喺度，安全抵達。等一下啊，給我停好聲啊！好，停好。這你們上，你們才上啊！好得，嗱，好安全嘅，停定咗。咁啊，安全上咗岸啦。咁啊，辛苦晒啊船夫。有驚無險。咁就我行李就擺咗上邊，幫我買船飛嗰位阿哥仔嗰間酒店。咁啊上去攞酒店食嘢啦，因為都拖咗好耐時間啦，用咗個行程要再度一度先。陽朔。咁我篋暫時擺喺酒店嗰度。咁其實國內真係好安全啊，幾個鐘安然無恙。咁啊上咗岸攞返行李，咁啊揾嘢食。咁頭先雖然有啲意外啊，但係睇到國內人嘅素質真係高咗好多。冇話投訴又成，有咩怨言嘅？喺度等就喺度等，職員話大約20分鐘啊，或者30分鐘，咁點樣安排都交代得好清楚嘅。咁就係啦。
咁啊揾嘢食先。又去呢度係西街嚟嘅，我尋日嚟過，記得有間麥當勞，我想食麥當勞。咁因為其他嘢我覺得唔啱食咯，食慣咗碟頭飯，同埋都講咗一個人你嗌小菜冇咩食咯，又唔可以嗌得多，食唔晒。我叫咗個安格斯火腿，咁啊凍檸茶啦，但佢係用雀茶嗰隻啫。粟米又細杯啲咯，比香港細杯啲，價錢就49個半人民幣。咁啊要睇下個味道先。包就細個，比呢個 Burger King 細少少，但係厚嘅，佢厚啲。咁啊食完嘢就打車去陽朔站坐高鐵。咁我驚時間問題，我去到先買，因為仲有飛我睇到。咁啊喺陽朔就喺陽朔站啦，近啲，費事返桂林嗰邊搭高鐵啦。呢度都有得坐。咁我就嚟到我先買飛，因為有時驚塞車或者係有啲咩延遲啊嘛。咁橫掂佢淡季啊，好多飛嘅。咁呢度咧就屬於荒山野嶺啲噶啦，淨係得個車站。個大銀幕好清楚嘅。咁我嗰班係 D1838 去重慶西，咁就4點32分到站，4點34分就開車啊，即係2分鐘上車咯。咁佢會提早10分鐘到可以入去等車嚟。哦，佢地下有好多顏色嘅，我哋係跟頭先廣播係跟綠色牌。呢度係陽朔站。架車就嚟。列車即將進站，為確保您的安全，請站在黃線以內等候列車。佢都係得啲山嘅咋，呢個站咧係冇乜建設嘅。第站台旅客請注意，動18384列車都係啲山。咁啊，到站上車啦。咁啊，俾咗啲乘客落車先，之後就上。咁而家由陽朔坐高鐵去重慶。咁陽朔桂林就係睇山水啦，咁重慶就睇嗰啲高樓大廈啦，科技嘢。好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雖然可以點餐，但係搭高鐵杯麵都係最佳嘅搭檔。高鐵啲飯盒難食係名不虛傳。咁我上次嗰個頂配差唔多成100蚊嗰個就 OK 啦，即係勉強接受。如果價錢嚟講就唔接受。
咁係好食過呢個嘅。咁呢個真係麻麻地啦，咖喱豬扒啊咁樣，係唔好食嘅。到咗重慶西站，涼涼地啊，夜晚9點半。咁佢個車站都幾大嘅，同埋新啦，睇落去即係比較現代化啲咯個感覺。咁啊，跟住啲人行應該冇錯噶啦。咁我都着翻件長袖衫。咁呢個站睇落新淨啲，有扶手帶，地板都立立令。咁佢有啲軌道交通喎，環線5號。咁啊，今日都晏啦，聽日我再慢慢試下佢啲交通系統先。我諗住都係打車去酒店先。咁喺高鐵站有2位印度朋友唔識搭車，佢嗰個英文地址叫唔到車，咁我帶佢哋搭的士。而家就幫佢哋去咗佢朋友屋企度先，再去酒店。出門靠朋友啊！你幫下我，我幫下你啦。咁啊，10點10啦，差唔多11點。咁我嗰間酒店司機就送到我嚟樓下啦。咁呢度係高樓大廈多噶啦。咁唔影咁多先，我就係高空咩酒店啊，14樓前台喎。樓下地鐵站喎，咁聽日可以周圍去啦。咁頭先個司機都俾咗貼士我嘅，一路半個鐘頭過嚟都傾下偈。佢話唔好喺景區嗰啲食嘢咯，嗰啲冇咁正宗啊，同埋價錢偏高。咁我一個人，佢都話食家鄉雞嗰啲啦，冇錯，佢講得啱，因為一個人真係，如果入去餐廳真係好難嗌。我上次就係100幾蚊食嗰碟魚。好，上酒店睇下先。酒店嗰個登記喺14樓。因為呢等大廈唔係佢用晒嘅，咁要用嗰啲公共 lift 都麻麻地啦。咁裝修都幾骨子嘅。咁喺14樓嗰度 check in 先，叫高空觀景酒店。咁啊，夜景唔太靚個夜景。咁啊，瞓唔到啊！咁啊，睇下可唔可以換房啦，因為啲滴水聲都好恐怖啊！係好滋擾咯。咁對呢間酒店印象都好差。咁啊，晨早前台又冇晒人，洗衣房又熄晒燈。嗰個洗衣乾已經打開道門，聞到陣臭味我都唔敢洗。咁都要提一提。頭先我話滴水要換房，咁啊下邊嗰位姐姐就話叫阿叔上嚟睇。個阿叔真係嗰啲老屎忽，真係老屎忽啊！扮聽唔到。咁我就叫
前台姐姐上嚟聽一聽啦，咁佢聽到㗎係咪啊？咁就換房俾我啦，真係唔該晒。